好，我哋今次嚟讲下天使商同埋恶魔商呢个游戏点样玩啊？咁啊，话说咧，上一个 news 又公布咗呢一个新嘅玩法啦。咁其实主要咧就系送石活动嚟嘅。咁简单啲嚟讲就系五 day 时间。咁如果你拣天使商嘅咧，咁你就一定会得到十石。然之后如果五日都系拣天使商嘅，就有五十石。而如果你揀惡魔商咧，就一個 percent 機率中200石。咁你睇到呢個位咧，就大家都會覺得啊，咁我直接揀 100% 天使商，然之後確定拎50石咪算數咯咁樣。咁好多人都會咁樣諗嘅。咁但係咧 ，Mix 咧就同大家講啊，都係推介大家賭嘅。咁原因係因為點解咧？就因為呢度啦。咁嘅就係假設你係揀惡魔商嘅話咧，其實你唔中嘅，第二日你個天使商就會加五石。譬如舉個例，你頭四日都係揀惡魔商，然之後你全部都唔中200石，咁你最后个天使商咧就系30石嘅，咁即系其实最低 minimum 嘅回报咧系30石。咁当然啦，如果嗰日中咗恶魔商嘅，咁第二日嘅天使商咧亦都唔会追加个五石嘅，咁呢个特别留意啦。咁另外就系喺你叠加上去嘅中途，如果你拣咗天使商嘅话咧，咁你就会重置，就会变翻做十石起始。即系举个例，你第一日你拣咗恶魔商，跟住你唔中啦，咁然之后。第二日嘅天使商系15石，咁呢个时候你揀咗15石嘅话咧，咁你第三日嘅天使商咧就会变翻做十石啦。咁呢个大家都要理解啦。好啦，关键嘅问题啦，就系、是、究竟我应唔应该赌落去咧？咁样我只会答大家最简单嘅定义嘅啫，同呢个阿惊玉系同一件事嚟嘅。如果你唔想搏，如果你唔想 take 任何嘅风险嘅话，你全部揀十石揀天使商 is OK， 因为你咁样就会拎到50石。而實際上咧，我會答你，如果你係願意賭嘅話咧，咁應該係用啲咩邏輯去計算呢？咁一般正常嘅孩子咧都會答你啦，最簡單就係頭四日走去賭，咁然之後第五日就揀翻個天使商，然之後確保自己拎30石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選擇係咪賭足曬四天嘅，你可以唔賭四天都得嘅。譬如你賭少一日嘅話，譬如你頭三日係賭嘅，咁然之後都係失敗嘅，咁然之後你最尾嗰兩日都揀天使商，咁你咪35石咯。咁如果你頭兩日賭，然之後你後面嗰三日都係揀天使商嘅，咁你咪有40石咯。其實你每賭一日都只不過用多5石去賭嘅啫。咁所以咧喺我嘅角度嚟講咧，我只會答大家啦。其實 Mix 實施呢個措施嘅話咧，基本上等於叫大家賭。就係咁簡單啦，咁呢個咧就係今次呢一個天使惡魔商嘅特別玩法啦，咁希望各位高中啦。咁另外咧，如果我嚟講咧，我都會選擇頭四日係賭呢個惡魔商，然之後最尾嗰日先會開翻個天使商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又有四個 account 啦，咁四個 account 嘅意思即係如果我頭嗰四日都係分別係賭惡魔商咧，其實我16個機會可以俾我唔覺意博中200石。只要有其中一個 account 中到一次200石嘅話咧，其實我最終拎到嘅石頭咧都會多過我四個 account 淨係揀天使商。咁當然呢個玩法其實都係越多 account 越著數啦，即係都係叫大家開 AC 啊，主要都係。咁啊呢個亦都係 Mix 嘅策略，咁啊冇計噶啦。今次嘅影片到此為止啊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